記得啦，今次呢個長假期唔好再同人哋逼啦，留港消費咧嚟九龍城呢度啊！你中意食泰菜得，你中意潮菜得，中意食牛肉嘅嗱，唔好 miss 呢度啊！火鍋頭、牛肉海鮮火鍋專門店啊，各式嘅牛肉都有喺度啊，仲解釋埋咧啊，佢嘅口感係乜嘢添啊！一陣間咧，我會逐樣去介紹俾各位噶。大家好啊！世界各地咧都興食火鍋嘅。嗱，我側邊咧有兩位專家喺度，佢兩位咧做牛肉火鍋咧都做咗幾十年噶啦，對牛肉嚟講咧真係有認識嘅。右手邊呢位咧就阿賢哥，呢位啊偉哥今日咧我哋唔係用清水打邊爐，佢哋嘅心機咧特登熬咗個金華火腿冬瓜湯，另外一個咧做個龍蝦湯，我哋去咗做一個邊爐湯，說時時打時威，我哋嚟啦！廣東人咧食嘢咧就講求個真味嘅。嗱，你剛才咧你見佢淨係煮呢兩個湯嘅湯底嚟講咧，都夠晒功架係嘛？嗱，材料十足。嗱，嗰邊嗰個咧佢有魚翅頭啦，有瑤柱啦，有火腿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一陣間你試下個啖湯，可以話真係相當好味。呢一個咧，除咗有海鮮喺度，有龍蝦喺度咧，同埋咧佢有龍蝦湯，煮埋一齊咧，肯定呢個咧就係濃香啦，你兩個真係琳琅滿目喎，整咁多嘢嘅，我想試下你個湯先喎。我聞到啲火腿味咧，已經一直咁飄過嚟啦，我聽下。因為有啲翅裙啊落咗，有啲海味嘅，北海道會有啲海味嘅。哇，夠晒味啊！同埋嗰啲翅裙有啲膠質溶咗落去。冇錯，有啲黏口嘅感覺，黏口。所以打邊爐之前可以飲少少先。同埋個龍蝦湯，哇！你睇下幾多料啊，料多過湯喎。我哋通常要出啲時令嗰啲芡，今日就係出氣盤，有時候用花甲啊，其他嗰啲。哇！真係好似西式龍蝦湯咁樣嘅。溝埋西式做法一齊。其實有一樣嘢，我最有興趣乜嘢咧？買做啲頭頭尾尾打成嗰啲新鮮牛肉丸，我就好有興趣啊！呢款咧就係我哋手打魚丸嘅，用咗幾隻魚。咁另外頭先偉哥落嗰隻就係蝦丸咯。呢個咧梅菜豬肉丸，就係我哋頭先我哋手有手打嘅鱔管牛丸。哇！喂，好似乒乓波喎，有彈力喎，你睇下。師傅嘅都嘥你個份。哇！雖然佢係彈嘅喎，但係佢唔係咬唔開嗰種喎，真係好有牛肉味啊！因為我哋全部100% 係用頭頭尾尾本地鱔管。係，好有牛肉味。我又想試下你個牛胸油喎，呢個係食佢個爽係嘛？食個爽，同埋有啲甘香味咯，啲油脂嗰啲甘香味。係。咬落去爽脆嗰個感覺咯。佢冇牛肉味，但係佢個口感好索聲爽啊。係，同埋啲甘香味咯。呢個就係牛頸脊係嘛？牛頸脊咧，因為通常一隻牛咧，嚟呢個部位咧就集中喺頸後邊嗰橛嘅，都唔多。佢啲油脂咧分布係會多啲，肥啲。呢個就食佢嗰個油脂，但係啲花鉗都分布得好靚。係啊，好靚。但係佢食落去咧，佢同和牛唔同啊！哇，即係成啖油落去啊！佢食落去，佢除咗有油香，佢仲有嗰個牛肉味。正如你話齋，呢個真係值得又要推崇你。係，我哋試下邊爪，試下邊爪先啦。呢個咧，明顯咧，佢冇頸脊咁多油花。今次咧，用乜嘢都冇嘅，純粹係試個肉味嘅。哇！呢個好腍嘅喎，好腍個頸脊㗎，呢個係啊，呢個腍啲喎。如果老人家食咧，就食邊爪啦，啱㗎啦。同埋佢咧，佢係腍滑好多嘅。可以試埋隔離嗰個坑㗎，即係本身就係吊龍。成日你講吊龍就係呢個啊！或者師傅咧刀工都好喎。同埋咧，你灼嘅時候咧，嗰個時間都要掌握得好啊。如果講起上嚟咧，呢個咧冇剛才嗰個咁腍，你會覺得啊柴啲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因為佢黐咗啲筋啊嘛。係。但係有啲人中意有啲筋肉相連咧。嗱，呢個就係最重味嘅牛肉啊！其實就係個橫膈膜。咁多樣牛肉入邊咧，最深色就係佢啦。冇錯。東門柳啊，呢個就係望落去咧，深色好多㗎。哇，黃道嗰啲味道啊，
咁薄都咁濃啦。係啊，呢個味道咁濃，所以10個人有兩三個人係唔中意食中意。但佢鹹啲喎。係鹹啲㗎，呢個冇辦法，冇得魚與熊掌兼得㗎，都冇辦法㗎。食咗咁多樣嚟講嘅時候咧，你哋幾多醬嚟？係咪啊？頸脊，頸脊係啊，大部分人都好中意頸脊。呢個真係可以話真係你方強介紹得冇錯，真係咧。嗱，呢個真係冇錯，冇得輸嘅呢個。冇得輸，冇得輸。頸脊冇係貴少少，係貴少，但係都係值得介紹，值得介紹。經過兩位專家咧咁介紹過之後咧，我亦都親身去試過之後咧，各位日後你哋嚟食牛肉火鍋，你知道點樣選擇啊？你中意腍滑嘅就揀邊爪，如果你中意味濃嘅咧，風門柳。冇錯。但係你中意有啲滑嘅咧，一定係頸脊啦。仲有啊，你唔好唔記得試下佢個手打牛丸啊，好食。我哋繼續食飯啦，喂，你埋你咯。